就係用嗰啲鐵絲啊，用嗰啲鐵絲門懟入去個鎖匙就咁長嘅，係咁樣懟入去撩下撩下咧，佢就出來噶咯，真係噶，撩下撩下就出來噶咯。住樓房生女多邊個講㗎？有呢啲咁嘅講法嘅咩？多謝晒包租公，多謝晒人氣票。你哋有冇用過嗰種鎖匙先？啊，將來你應該有用過係咪啊？嗰種鎖匙啊，用嗰個鐵嗰個咩啊？嗰個鐵絲啊，用個鐵絲咧咁樣懟入去咧，佢就撩下撩下就可以開到門噶啦。嗰種啊，以前都係用嗰種門噶，用嗰種咁嘅鐵絲嚟開門個。走上山，我住半個月啊，冇係話住一兩晚啊，未見過啊。我哋羅定呢邊都係咁樣，呢啲屋就係用嗰啲木門啊，以前就係用木門啊，就算冇嗰啲鎖匙，求其懟一條鐵絲都可以撩得到個。啲老屋我都住咗10幾歲啊，你以為啊？你真係開玩笑嗱，我係住呢度位置個，住嗰度，呢度睇到我手未？我以前細嗰陣時住呢度個。一樓嗰層，一樓又一戶人，一間房就一戶人，好細噶，就係得一個房㗎咋，你冇以為有乜嘢啊？冇門啊！我老豆個老豆啊，即係我阿爺嗰代咧，佢以前咧呢間屋咧就係嗰啲泥磚屋嚟噶，嗰間咧就拆咗，呢啲咧就係呢啲係公家，係阿爺嘅咧就冇得拆，係。你仲有火水燈啊？阿光明正大，我話你聽，我哋細個嗰陣時瞓喺邊度呢？我係瞓呢個位置，阿勝哥哥，我係瞓呢度門口個，嗰啲細蚊仔同埋嗰啲老人家一排排咁樣攞嗰啲草席啊，攞草席放喺門口嗰度瞓覺個，因為冇線啊，冇嗰啲咁個大櫃線啊，冇風扇啊。又冇嗰啲咁嘅線啊，好熱，真係好熱啊！因為嗰度門口係返學校睇，好大太陽啊！我冇返去學校睇，咁樣要穿過去噶，係啊，冇返學校睇啊！我好耐我都冇返到去學校咯，我自己個母校，我琴日返到來我都冇出到門，係啊，我冇出到門，我就係自己個舊屋，到處轉一轉，到處行一行。係行上少少就睇到係咪啊？冇行咯，我俾你睇睇我呢度老屋就得噶咯。點個關注喎？係啊，點個關注啦。瞓石板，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瞓石板，邊度有床瞓啊，老細？你話你個黑白電視機，我個屋企我老豆個收音機都仲保存住啊！你係咁講啊？阿勝哥哥煮飯未啊？勝哥哥？你話係咪啊？屋企個以前嗰啲咁嘅收音機啊，都保存住啊！你話係咪？我個煲湯料我都冇擺攤啊！老細返咗鄉下啊，冇擺攤啊！知冇知？老矮啊！哦，我猜到啦，我知道你係我知道你係邊個啦，我知道啦，佢係大老細，應該講係佢係大老細，你知嘛？啊，嗱，我媽睇到嘛？我媽呢啲位置全部都係攞嚟曬谷個，阿勝哥哥應該冇住過，阿公子哥你應該都冇住過呢啲咁嘅屋，真係住到我10幾歲。冇擺攤賣荔枝，冇啊！我屋企我增城嗰度仲有大把荔枝，返到去我先摘佢買佢。猜到你講老矮我就猜到，係你一講係老矮我猜到，冇經過火水燈啊老細，我冇經過用點火水燈，你真係開玩笑。你知道嘛？我哋以前細個讀書嗰陣時就係用火水燈個，讀到。好似係讀到5年級啊，仲係讀到6年級先有一盞電燈個，
你係迪輝，我猜到，係咪？冇㗎，你仲想話有電燈？有電燈個屋企啊！我記得我媽以前電燈係拉咗，但係佢冇捨得開電個，通咗電好耐㗎啦，佢都冇捨得開電啊！